嗱，如果你係中意歷史之類咁嘅嘢呢，喺北京嘅中國國家博物館係值得一去。The admission to the National Museum of China is free, even for a foreign visitor. 嗱，入場就係免費嘅，就算係外國遊客都係免費，但係要提前7日喺佢個官方網站或者係微信小程式嗰度預約。嗱，對於一個初哥我嚟講都好鬼麻煩，所以我就直接喺 TripAdvisor 嗰度俾錢人幫我預約門票。咁我就要喺揀一個參觀日期，然後喺一個3個時間嘅段落嗰度揀一個，然後喺嗰日我就要喺我個預約時間之內帶埋個護照去就可以入場啦。I don't know。哦，佢哋可能係9點至11點鐘嗰輪啊嘛。我哋咪係，我哋係11點鐘啦。呢度就係 Ancient China 啦。西周時期。當我偶然咁樣發現有呢個展覽嘅時候，我簡直喜出望外。我以為我要去四川三星堆嗰度先至可以見到呢個展覽。嗱，近呢幾年三星堆喺網絡上嘅話有好多視頻，非常之轟動，係因為喺呢度發掘出嚟嘅文物實在太過非凡脫俗，好似係由另外一個世界嚟咁一樣。有啲人甚至乎質疑三星堆嗰度啲人係咪同外星人有接觸呢？哦，佢講過啦，佢嗰啲 breed 有啲人唔同 class。哦，你都睇過？真係有啊！嗱，喺考古學個角度嚟講呢，三星堆遺址嘅發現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點解呢？因為佢徹底改變咗中華文明嘅早期歷史。喺呢個之前發現之前呢，人哋一般就認為中華文明嘅起源呢，只係喺中原地方黃河流域一帶嘅啫。但係三星堆證明咗高度複雜嘅文明喺其他地方可能同時間一樣咁樣咁發展。
需要参觀拍照的遊客往後面排隊，讓流動性參觀往前走一走。排隊哇！好啦，呢度就係中國國家博物館出邊，前面就係天安門啦。